上海世博滿月醜態百出，世博1個月嚟盡顯中國人嘅醜態，濫用園方設施最普遍。好似呢種免費俾3歲以下細路用嘅 BB 車，可以直接由綠色通道入場，唔少帶住5、6歲仔女嘅家長都去租車，咁就可以避過排長隊。最離譜嘅係連10歲大嘅細路仔都塞落架車。唔止 BB 車，殘障或者高齡人士可以租輪椅同用快速通道，但有4肢健全嘅人扮殘障租嚟用，避開排隊人潮。做唔到嘅就會好似佢哋咁直接打尖，完全唔守秩序，最緊要自己方便。插完隊睇完場館出嚟，外邊又熱又攰，自然要好好瞓一覺，懶得理人哋點睇。除咗參觀民眾，世博義工亦損害當局形象。5月4號就有粗魯嘅義工拍壞本港亞視記者嘅攝影機，最後喺公安調停之下答應賠償。而前日喺世博文化中心，因為派發韓星演唱會門票引發嘅人踩人事故，世博主辦單位否認有少女跌死，話只係有10幾人中暑同擦傷。日本超人氣組合 SMAP 本月中將舉行世博演唱會，唔少內地歌迷擔心會再出現混亂。日本領事館已經要求世博改變派飛嘅方法，確保遊客安全。